大家好啊，我係機械人。我哋係一個新嘅頻道，提供賽馬資訊同埋貼士，麻煩大家幫忙訂閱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。第66個賽馬日，跑馬地夜馬，4月24號。賽後報告，入圍嘅總數係19匹，Q 係3條，位置 Q 係5條。第一名係6隻，第二名係5隻，第三名係2隻，第四名係6隻。賽馬貼士報告成績表，第一場入圍嘅第一名係1號美麗第一，第四名4號天火同人，第二場入圍嘅第二名5號上市魅力，第四名7號嘅赤子雄心，第三場入圍嘅第一名7號鑽石寶寶，第二名3號俏郎中，第三名4號晉先生。第四場入圍嘅係第一名5號胡椒軍曹，第二名2號運來勇士，同埋第四名嘅8號共創成果。第五場入圍嘅係第一名電氣騎士。第六場入圍嘅係第二名10號掌聲，第四名2號錢多多。第七場入圍嘅係第一名2號多利神區，第二名7號飛雲，第三名4號鑽色璀璨，第四名1號電訊飛車。第八場入圍第一名嘅係4號高分數，第二名2號嘅正氣清區，第四名1號狼善好施。第九場入圍嘅係第一名9號廣林福將，第三名3號大千氣象，第四名1號威武覺醒。大家留意成績表上邊有顏色嘅格仔，係代表入圍嘅標籤馬。標籤馬嘅入圍統計，馬膽係2隻，高機率係5隻，繫防馬係4隻，繫防馬分別係第二場第二名賠率 7.9， 第三場第一名賠率係 6.2， 第四場第四名賠率係10倍，第七場第三名賠率係 8.9。 Q 入圍嘅係第四場、第七場同埋第八場，位置 Q 入圍嘅係第3、第4、第7、第8同埋第9場。機械人嘅戰略成績，大家可以留意下，紅圈係代表有3格，黑圈係代表跑第4。今日嘅賽後報告資料已經全部提供完畢，請各位靚仔靚女馬迷幫忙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如果有新片就可以通知你。如果有時間可以幫我哋點讚同埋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